各位朋友，聽日喺母親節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同唔同類型嘅媽媽相處。呢啲相處點滴都藏住我哋深深嘅情感。溫柔嘅媽媽，好似春日裏最暖嘅嗰束光。我記得細個嗰陣，我跌親擦傷咗膝頭，痛到喊個不停。媽媽輕輕將我抱起，用佢柔軟嘅手幫我吹住傷口，細聲細氣安慰我。同呢樣嘅媽媽相處，我哋就多陪佢傾下偈，講講我哋工作入邊嘅小成就，生活入邊遇到嘅趣事。就好似細個嗰陣，佢耐心聽我哋講嘢咁，溫柔回應佢嘅關心。容易焦慮嘅媽媽，佢哋嘅焦慮其實都源於對我哋嘅擔心。我有個朋友都已經40幾歲，每次公幹出門，佢媽媽都要叮囑好多遍注意安全，甚至有時仲會擔心到發脾氣。面對呢樣嘅媽媽，我哋要有十足嘅耐心，聽佢講出心中嘅擔憂，然後堅定同佢講：媽，你唔使擔心，我搞得掂嘅。平時都可以陪佢去公園散下步，做下運動，舒緩下佢嘅焦慮情緒。等佢知我哋有能力照顧好自己，等佢安心。脾氣暴躁嘅媽媽發火時，就好似點着咗一把大火，我哋先唔好硬碰硬，面只會火上加油，等佢先冷靜落嚟，再同佢心平氣和咁講。我有次將房間搞得亂七八糟，我媽見到之後瞬間火冒三丈。等佢鬧完，我同佢開玩笑話：媽，你係咪真係以為生咗嚿叉燒？你成日發火，係咪想黐住我多啲？氣氛一下子就輕鬆咗，然後再同佢保證以後會收拾好好溝通，效果就好得多。性格開朗嘅媽媽就好似屋企嘅開心果。我有個舊同學，佢媽媽超開朗，有時同學聚會，佢媽媽仲會跟住一齊出嚟。同呢樣嘅媽媽相處，我哋就盡情陪佢享受歡樂時光，陪佢去唱 K， 聽佢大聲唱歌，陪佢行街，睇佢試各種靚衫，大家一齊笑到肚痛。內向少說話嘅媽媽，雖然唔點主動表達，但愛都藏喺行動入邊。我有個阿姨就係呢樣，平時話唔多，但會默默將屋企收拾得井井有條，俾仔女準備好中意食嘅餸菜。我哋要主動啲，譬如一齊睇電視嘅時候，多問問佢對劇情嘅睇法，講下以前細個啲嘢，引導佢打開話匣子，等佢知我哋好在意佢嘅想法。媽媽嘅愛各有唔同，但都一樣深切。話你知，同媽咪關係好，自己運氣都好啲㗎。希望大家都可以珍惜同媽媽相處嘅時光，好好愛佢哋。等呢啲同媽媽相處嘅回憶，成為我哋生命入邊最溫暖、最難忘嘅寶藏。祝大家母親節快樂！